hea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日嚟到深圳嘅李小太燒烤食晚餐。我嚟啦！你食呢個李小太燒烤好啦，有啲海鮮喺度俾你，係咯。佢有呢個沙白螺海蝦瑤柱沙鍋，如果喺大眾點評嗰度打卡，睇係美食。總之打卡同收藏咧就有得送黃金一啦。咁喺呢度咧都有 WiFi 密碼嘅。係咯，唔知要等幾耐先食㗎？第一次嚟食。我哋就叫咗呢啲嘢食啦。咁啊食完先俾錢。咁等一陣呢啲嘢食就嚟啦。咁首先嚟咗碟炒花生啦。咁跟住呢有個爐咧就係俾你興住啲嘢食嘅喎。咁我先嚟咗4寸牛肉串同埋4寸雞腎啦。咁下低係有個火嘅，咁等啲串先唔會凍，可以慢慢食啦。跟住再落嚟呢，就係有烤腸。呢個呢就係金不換炒白貝，呢個呢就係五花，呢個係雞胗同埋牛串。呢個就係烤秋刀魚嘅蒜蓉香雙撈咗，呢個就係茄子炒啫。呢個就係呢個蠔烤蠔，呢叫咩蠔啊？湛江蠔烤蠔。跟住最後嚟呢個就係炒飯啦，好靚喎，炒到粒粒分明咁。呢個就係炭烤活鰻39蚊。好啦，咁我哋啲嘢食咧都嚟齊晒啦，睇下幾多嘢食。咁全部加埋咧都係200幾蚊，幾抵食喎。好啦，試下呢個鰻魚先。佢燒得幾靚咁樣喎。好，試一啖先。咁咬落去咧都幾脆喎，啲肉好嫩咯。燒得幾好食，39蚊一份，有5嚿都幾抵食。唔錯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試下呢啲湛江蠔，咁咧睇落去咧都幾大隻喎，同我手度一度先。係啦，咁佢呢啲咧就12蚊一隻嘅。咁呢度咧佢所有燒烤咧都可以揀唔辣嘅，咁就啱我哋呢啲香港人唔食得辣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先，佢都蒜蓉唔係好多，係啦。我睇佢幾肥美，而家試食下先，要鋪多啲蒜蓉落去食，好似好多汁咁。好，試一啖先，哇！一咬落去呢，啲汁逼晒出嚟，肉質好鮮甜，係啦，都幾厚肉，幾好食，幾好食。大家可以試下啦，12蚊一隻都幾抵食。咁我哋就叫咗2隻咯 ，OK 嘅，味道唔錯。呢度呢就係開放式廚房嚟嘅，咁廚師呢就即叫即整啦，咁就都好多客喎，同埋咧營業到凌晨3點㗎。224個9，咁佢就幾抵食啦都，同埋都味道都唔錯咯 ，OK 嘅，好唔好食啊，爸爸？好食，好過冇燒烤啦，唔黐